Hello 吓，everybody，大家好啊！我係紅石 Kyle，歡迎收睇我嘅 Minecraft 實況。呢次係Hypixel 嘅 Skyward 實況啦。咁 Hypixel 嘅 IP 地址會喺 description 度噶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我哋第一場嘅 Skyward 啦。咁上集有人同我講過咧，好叻啊，所以我已經轉過嗰個Minecraft 嘅 setting 啦，希望冇咁叻。咁我而家見到嗰個 FPS 都最多都有40幾嘅，咁希望可以保持到啦。咁而家開始啦，攞鞋啦，睇下先，蛋木，仲有冇咧？呢度，哇！呢度有個窿咁陰濕嘅。咦？咁仲有個箱去咗邊啊？仲有個箱呢？睇到？啊係啊。好，我哋着上咗。咁我哋而家行過去啦。咦？係喎，唔喺度。咁同埋有人同我講過話個咪好細聲。點解我成日都會咁快死㗎？係啊，個咪好細聲啦。咁我而家都盡量講嘢講得大聲啲㗎。咁 BGM 方面可能下次嘅生存日誌就會加㗎啦。咁大家中意聽咩 BGM 嘅話就喺下面 comment 嗰度話俾我聽，咁我就播嗰首啦。咁可能每集唔同。咁我剪接啊，同埋呢個剪接同埋呢個拍片程式我都會擺喺 description 度嘅。好，我哋行上去。而家仲有咁多人，我哋而家搭不過去啦。我哋要小心啲啊！點解好似跑唔到咁嘅？哇！火啊！救火！救火！哎呀，咁多火嘅，哇！咩事？邊個做出嚟噶？咁恐怖嘅？走先啊！一陣可能陷阱，保唔落啦。冇嘢嘅。啊！你知唔知偷襲好冇人品嘅？咦，又死咗，再嚟。呢就可能只可以睇到不斷死同埋不斷死，贏嘅機會都好細啦。咁如果大家想見到嘅我贏嘅畫面咧，就喺下面留言咁樣同我講啦。咁如果咪其實我諗好悶嘅，咁我下次會剪翻就輸嘅畫面啦，係咯。有人搭緊嘢過嚟。啊！佢做咩同我？咦？啱啱佢又個碌波又同我轉咗去中文嗰度，咩事？嗱，呢個就係呢部碌波用呢部碌波嚟拍片嘅壞處啦。咁我遲啲再諗方法 set 咗佢咯。唔知點解個 shift 掣就係咁嘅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，係咯。睇下先，次過攞晒啲嘢。又嚟啦！問題即係天天都多。好，我哋而家着翻啲裝甲先。咁頭先其實我拍片 fail 咗好幾次嘅，我哋而家搭上去，跟住再 parkour 過去先。希望 parkour 途中個keyboard 冇事啊！我明明跳咗噶。咦，又要好，我哋繼續。咁我其實玩 Skyward 啊呢啲係比較渣啦。咁點解咧？第一我 PVP 渣啦，第二
電腦問題啦，係咯。咁我哋繼續，我哋攞下面嗰兩個箱。咁唔知點解啦，我玩 Skyward 咧，我飢餓度係永遠用唔盡嘅，所以通常但係其他人係會用得盡嘅啦，我都唔知點解，我又冇開 hack。又嚟啦！咦，成日俾人殺。好，咁我哋再玩多場，咁我哋就完呢一集啦。我真係要諗下 notebook 個 keyboard 嗰方面點樣可以解決到啊！如果唔係真係好麻煩。攞唔攞箱好咧？攞箱，唔攞箱，攞箱。但唔知點解每次係 PVP 嘅時候，跟住咧就會係同我轉咗過去嗰個字體喎。我哋唔小心啊！咁啱啱再講下個 FPS 嘅方面啦。咁轉咗個 set 之後，我真係發覺係好咗好多嘅。咁而家越嚟越順啦，我發覺係。咁希望係可以 keep 到嘅。不過唔理你啊，睇下先。我覺得有少少危險啊！我偷襲你先，咪走啊！唔攞嘢，攞搞掂。我啱啱嗰下我唔知點解我個心跳好似跳得好快。我快啲着晒啲裝先。打火機 TNT。乜都有 ，OK 用啊，走，啊 no 啊 no 啊，水啊，我要水啊，唔好過嚟啊你哋，啊 no team 啊，有 team 啊，有 team 啊，係咪唔係喎？嗰個對大家對大家噶喎，哇！今次真係算得撐到耐喎，咁我哋出翻 lobby 再講啦。咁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 like 呢條片啦。想追隨我嘅頻道咧，就撳個訂閱掣啦。咁同埋我已經有 IG 嘅 page 啦，同埋 Facebook 嘅 page 嘅。咁希望大家可以 like 我同埋 follow 我啦。咁呢兩個途徑可以得到我嘅最新資訊嘅。好啦，今日時間就差唔多啦。同各位講聲拜拜啦，拜拜。